不友早晨。早晨，嘉豪。喂，不過游學修喺出邊喎。游學修喺出邊？快啲！你係游學修？係啊，游學修。我聽人講游學修好串㗎喎。係啊。我聽人講游學修好暴躁㗎喎。都係啊。我聽人講游學修好大隻㗎喎。你有冇佢咁大隻啊？歡迎游學修，修哥。係啦，嗱。喺即係大家講咗咁耐啦，不停喺我下面留言，成日都有啊，好多網民就話我好似你。嗱，咁我要問翻你先，你自己睇你覺得有冇？我有見到有時見到啲片咧，碌下 YouTube 咧，即係突然間，點解我有拍過呢條片冇喎？即係咩嚟嘅咧？原來係咩 KOF Gym 咁樣。哦，原來有一個咁嘅 channel。我有時都會認錯，不過咧，我覺得似我係一件好慘嘅事，因為 Burger 咧即係高大啊嘛，靚仔啊嘛。嚇有濃眉啊、大眼啊，咁佢一俾人話似阿修咧，其實係詆毀緊佢，即係我希望大家唔好再講。佢頭先講嘅所有嘅特徵咧，都係啲好嘅嘢啦，都係關於佢嘅。6.5咯，6.5分似，因為佢剩低嗰3.5應該係阿 Tim。6.5阿修加3.5阿 Tim 就係 Burger 7分到啦。唔係因為有嘅，我有時喺屋企咧自己睇相咧，或者睇翻以前啲相，或者睇到佢啲相咧。我都有某一啲位，我都覺得某啲角度咧話，哇咁似嘅咁嘅，真係有呢種諗法嘅，真係老實係有呢種諗法嘅。今日好難得，終於邀請到阿修哥嚟同我哋玩呢一集啦。咁我哋仲要玩啲咩咧？因為大家話我哋似啊嘛，所以今日咧我就諗咗3個挑戰，同阿修哥去到做。咁啊喺呢3個挑戰之中咧，就睇下我哋究竟有幾似俾大家睇。喂，修哥，咁我咧今日就帶咗你去第一站先。係。咁就係之前都有睇你啲片咧，就係你最擅長嘅100米咧，係跑得非常之快嘅。係。所以我今日就要即刻開波挑戰咗你嗰個100米。好。究竟我跟唔跟到咧 ？OK。我哋可唔可以配翻職業特工隊嘅音樂㗎？職業特工隊嘅音樂。因為今日着晒西裝啊嘛。哦，可以啊，係咪要行一個 moonsault 先啊？好痛苦死啦！已經盡做啊！我已經係預料到個結局㗎啦。我係絕對唔會夠佢跑嘅。唔係講真，我真係跑短跑咧，不嬲都唔快嘅。但我係反而咧，我唔係要讓嘅，我係想睇下佢真係有幾快。你以前試過最快紀錄係幾多啊？我唔記得啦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有冇跑過比賽啊？以前有中學奧運會，跟住再大個咗之後出去有試過參加 Nike 嗰啲運動會啊。哦，係青訓嚟嘅，業餘嗰啲玩嘅咋。係。咁嗰次攞個第2咯，最叻仔。哇！因為我中學係咩？我係玩長跑嘅，其實我係冇跑短跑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啲爆發力好廢。似唔似？似唔似？似唔似？自己諗下一個 task。咁我哋而家又過咗嚟紅磡啦。咁紅磡咧，我哋會做多次呢個跨欄。咁我哋而家睇緊位，我一間條路咧，因為佢俾架單車 block 咗咧，我哋可能轉一轉少少位。係啊，我哋用唔到呢度，但係我哋用呢個位照出。點可以泊架單車喺呢度㗎？呢個位係唔可以泊單車㗎。咁應該拍咩咧？呢個位係要俾人拍電影嘅呢個位，係拍電影。唉，好好啊！真係。你使唔使試咗先啊？你使唔使熱一熱身？唔使㗎，唔使啊！掂啊！掂啊！掂啊！我代佢哋問你嘅啫，我唔係睇小你啊。由細跨到大，話你冇問題啊。由細跨到大。係。我都有喺電影入邊跨過欄嘅。咪係咯。一部動作電影《那一天我們會飛》。上次咧，我覺得我自己行出去行得太酷，其實佢係咪好？唔係啊，我覺得你皮好咩？呢個我要講，呢個要講。
你個戲係做得好好啊，因為佢係嚼住嘢，佢喺茶餐廳嚼住嘢出嚟啊嘛。係。跟住其實我覺得你做得好好，我講真嘅。你有嗰種咧，你喺度捧我。真㗎！我睇嘅時候，我未應承同你拍之前，我睇嗰段片，我已經覺得，呢條友做到個神髓喎咁樣。佢演到嗰種真係大佬出嚟，有種氣定神閒，望下左望下右，觀察下個環境先。因為嗰場戲林家棟係要即將要做嘢㗎嘛，跟住下一就去劈友㗎啦，好似係。所以我覺得 Burger 係演到個神髓。我當時睇呢條片，我當時已經覺得呢個人做得幾好喎咁咯。觀察住我哋健身有個嘢叫雞話，你今日係不停咁樣奉承就係雞話。雞話齋係啊，瘋狂咁讚人喺健身界係叫雞話。雞係一隻雞個雞。一隻雞個雞。雞話係啊，冇錯。OK。3、2、1 action。可以再 move 啲，可以再貼啲。我覺得你哋兩位可以再貼啲。可以行向 camera。好。呢個證明咗一樣嘢。醫生，即係而家咧，即係啲人拍嘢咧，成日都話唔得嚟啊，唔使排㗎啦，係錯㗎。你使唔使試咗先啊？你使唔使移一移身？唔使㗎，唔使啊？掂啊？掂啊？掂啊？你係特登示範俾大家睇。呢個嗱，你都證明咗啦，即係好有自信咁得啦，嚟啊 roll 啊，得啦，拍得㗎啦，失敗咗啦。OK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邊有咁多梳剪啊？行 cam， 行向 cam， 行向 cam。你後面冇交叉行。哦好。你後面行緊個方向行。好。差唔多啊，試下，嚟得一個 last 嘅應該。整得一個。再靚啲，吹毛。好。係可能我行得唔夠好，擋咗你啊！哇！肯定我啦，肯定我依家聽就知啦，一聽就知咩料啦。3、2、1 action。兩隻都流暢嘅。 OK 啦，掂啊 OK 啦，有佢七成啊！有佢七成啊！點啊？有佢七成啊咁跟住落嚟咧，就輪到我啦。冇啊！我覺得頭先我覺得自己有佢嘅七成嘅，係。阿 Burger 有7成5嘅，做翻嗰個靚後面嗰個。我知道佢講緊乜嘢啊！佢話佢有林家棟嘅7成，係我有佢嘅7 No 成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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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係啦，我明啊，我開始聽得明啊，今日啲嘢係啊，冇問題，我而家即刻做俾大家睇。拍嘢最緊要係咩？揾食。因為好多時呢個係邊個啊？呢個係林家棟啦，古天樂噶嘛。係。咁你做我哋呢啲新演員要做咩咧？係。就係千祈要個 cam 要見到你。係。即係頭先咧，阿細侄你頭先就係嗰個 shot 就係話縮喺你後面。左右啊嘛，阿 Cam 阿 DOP 話你左右啊嘛，所以呢個 shot 我要示範嘅就係揾食。哦 OK。喺後面咧點樣唔好搶戲之餘咧，又出到嘅。係啦。action。撲街！撲街！做咩唔靚啊？唔係我跨錯第二隻腳啊！屌，so my bad。所以呢個 shot 我要示範嘅就係揾食。即係呢啲搶戲嘅嘢咧，好乞人憎㗎。即係千祈唔好學啊！即係嗰啲你喺後面嘅時候就做啲嘢，或者搞到個主角要 NG，或者千祈唔好學。我唔係特登嘅，我純粹係我想演翻佢嗰個，因為佢係冇林家棟誇得咁型嘅。想揣摩佢嗰個誇得核突，結果做唔到。我唔係有心搶戲㗎。你唔係有心嘅你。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搶戲啊。action。唔該，哥阿伯姐，快啲嚟！有位手足英用奶嘢，睇醫生。呢位手足好怕打針㗎，唔該 thank you 啊！唔關手啊嘛？唔係關手。你得個。唔係啊，我左手都唔得啊！我左手一樣㗎咋。因為個重心問題啊。頭先跨欄嗰度炒咗好多次啦，我驚㗎，我驚喺度阻住地球轉㗎拍嘢，好緊張咯。我真係唔識，你俾多一個我 keep 條啊！唔好意思，俾多一個我。action。嗱，呢一場決鬥係去到呢一度嘅，係啦。有咩表現啊？對我嘅表現有咩評價？其實係你有冇諗過放棄做 gym，然後全職做演員？或者你試下，如果你行呢個演藝事業咧，可以做 stunt man，我做你嘅 stunt man，即係你去，即係我就長期喺度做替身。唔係，
佢今日應該可能熱得滯。雞話嗱，佢咧想講我做佢嘅 stuntman。係啦，OK 嘅。嗱，咁我會着翻長袖咧，啲紋身睇唔到咧。如果阿修大哥肯俾呢個機會我咧，我係可以一試嘅。係啦，大家覺得好唔好？好嘅話咧，下面留言投票支持我做修哥嘅 stuntman。調翻轉，我哋下一個 task。修哥，我睇你平時覆網民嘅反應係非常之快。OK 啦唔知你冚棉胎有冇咁快，OK 啦， OK 啦，係嘛？好。哇！睇你唔到啊！嗱，咁我哋會3盤2勝。OK， 係啦，勁快速度完結個遊戲嚟。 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差唔多啊，係咪？讓菜睇落去差唔多啊，讓菜冇讓菜，我好快噶，我反應都好快噶啦，我話你哋。唔係，我覺得個問題係乜嘢？點解我話佢讓菜咧？頭先我落咗去，跟住佢嘅手係好温柔地擺上嚟嘅。如果你係冇讓菜，冇理由咁温柔嘅。其實我覺得我速度已經快嘅，但係我真係有就咗少少力，我係驚如果我兜嘢拍落去，大家撞手嘅話會有啲痛。咁但係你話我係咪冇傳傳力？唔係嘅，我覺得。冇理由，佢輕撫我，唔係佢輕撫我隻手，啱啱嗰下係。我本身我係一開波已經諗住吞自己個力嘅，我費事大家有傷害，所以我嘅速度係冇慢嘅。我速度係冇慢嘅，係啦。OK，好，1-0啊1-0啊！好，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傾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check check check 我冇噶，我冇讓噶。 1-1，鬧完就唔讓啦呢啲。唔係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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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 1-1，決勝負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決勝負。 1，哇！1，哇！1，哇！我真係預唔到。 OK， OK，yeah，thank you。做人就係咁噶啦，做人就係咁噶啦。你以為唔會係第一張啦，就會係第一張啦。我冚完開我就係每一張我都想像住下一張就係咯。所以點解張煙屎你會輸嘅時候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冇 ready， 佢會有機會出張煙屎出嚟。但係我就 ready 咗啦，我就覺得每張都要當下一張就係咁樣去準備。咁但係咧，經過呢3彎之後咧，我哋係2-1，唔係，我哋係佢係贏咗我2彎，1彎平手嘅啫。你邊彎平手啊？喺你心目中？我其實係時候舉嘢㗎啦，唔係你想攞翻 round 咧，係時候咬手瓜㗎啦。係時候咬手瓜係嘛？而家即刻嚟係嘛？即刻咬個手瓜先係嘛？毫無懸念嘅比賽，我讓你，我讓你右手，你讓我右手，哇！唔係你左右嘛，我讓你，我左手。好嚟啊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我個人咧係好知定嘅。我係話俾你聽，我冇可能贏到嘅。我太知道自己嗰個肺度係咩嚟。點解要咁樣講定？如果我贏咗你，真係要考慮接咗個 channel。哇！個 flag 立得好啦高啊！我好有信心，我對你好有信心。黐撚線啦！你咁樣輸俾我，你真係接咗佢啦！你真係接咗 channel 佢啦！好似講得好有道理，係啦。好，嚟3、2、1，你讓緊啊！唔係我你發嚟㗎。發咗啦！發咗啦！你講咩？嚟先，唔得，點樣唔得？唔得！我想見識下你一嚟即刻嚟了。好，我想睇下係我想感受下呢個唔得，我要感受下。太唔係學佢話真係太短啦，冇嘢影啊，影唔到啊。唉，嚟啦，嚟啦，威翻住，威翻住。 3、2、1，好嘅，就係咁啦，係。
好，唔使接，唔使接。係唔使接，唔使接，保得住，保得住，保得住。嗱，咁今日真係再次啊，多謝阿修哥，係啊，多謝阿修啦，多謝阿修哥，冇錯，多謝晒佢哋，係啦。總之大家睇下覺得似唔似，同埋我都問到一句，係咁其實我哋係咪似咧？你覺得？唔似嘅，其實真係。係咯唔係你真係高大靚仔啲啊嘛，呢個係事實嚟噶嘛。唔係，我覺得我似咧係咩咧？我學習方面我都希望似佢多啲，多啲，問心，試多啲，問心。係。你 day one 聽到啲人話你似游學修，有冇唔開心？冇。有冇唔開心？冇。真心冇，唔係，因為真心冇啊！黐線，你睇我答得幾快？你睇我答得幾快 ？OK， 我真心冇嘅， OK 因為我真係當你偶像嘅講堅，多謝講堅係啦。同偶像見面代表咩？人生成就解鎖。咁因為唔係單單淨係見面啊嘛，因為你見面可以有好多種嘅啫。你 fans 去人哋活動現場捧場啊，睇套戲啊，見到佢借票啊，你都係一種見面嚟嘅。但係呢種見面咧，唔係就咁見面喎，係合作喎，合作去製作一件事喎，或者係挑戰玩一啲嘢喎。哇，感受係完全唔同嘅，即係直接嘅交流啊！呢個係一個，所以我係 OK 嘅。呢似咩咧？最好唔好淨係似外表啦，因為似埋佢嘅行動力啊，似埋佢嘅學習啊，似埋佢乜都肯試。又講雞話，又冇計劃，冇計劃，我一定擺入條片度嘅，橫掂。又雞話，雞話。你今日同我哋玩晒咁樣啦，眼睇底下咧，好似你未太試過去其他 channel 咁樣玩一個。因為冇人揾我啊嘛。你揾我就嚟㗎啦。咁你覺得點先？你今日有咩體驗先？唔係咁都要你 channel 夠好睇，我先至覺得啊，好想上啊咁樣啊。係。因為睇你嗰啲，喂，真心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再雞我啦，唔好雞我啦。唔係，我覺得 interesting 啊嘛。你揾到，譬如我真係有睇嗰次東莞仔跨欄嗰條片，咁我覺得你又度到啲 interesting 嘅嘢。咁然後我又覺得，喂，啲人又話似樣，咁梗係上嚟玩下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真心嘅。你覺得我哋呢個製作 O 唔 OK 先拍攝上？好啊，最好係咁添啊，係嘛？千祈唔好狂衝，知唔知啊？明白啊，我未必頂得住啊，我未必頂得住。千祈唔好狂衝，專心操嘢，係專心做教練，係冇錯。拍嘢呢啲而家咁樣幾好啦，嚇！而家咁樣幾好啦。聽君一直話係啦，繼續操嘢，係啊，冇錯。多謝你先，喂。多謝 OK， 多謝，記得留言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雖然大家都識佢啦，但係記得都 follow、like 晒佢哋所有嘅 channel 平台所有嘢。多謝阿修呢度，多謝 Burger， 多謝 Burger， 多謝阿修，多謝 Burger， 多謝 Burger， 係咁先 ，see you。好，我真係覺得佢今日佢唔係似我，佢似一啲阿 Team。即係如果你咧，可唔可以我哋應該學下外國嗰啲 YouTuber 點樣？直接公開呼籲。我哋公開呼籲阿 Team， 係啊，點啊？阿 Team 可唔可以過嚟玩？咁阿 Team 如果嚟嘅話咧，如果我要同佢一齊唱哪裏只塞進業嚟。係啊，如果佢肯嚟，我就再嚟玩多次。係啊，希望阿 Team 可以過嚟一齊玩。係咪？我覺得佢似阿 Team 多啲，其實係咪估唔到？其實我唱歌都可能得㗎。別要講今天你常愛我，情人早不是我。